冇？有。好，大家好啊！歡迎嚟到啊屌氣級啊，已經唔記得第幾集啦。嗱，你唔好再用呢個梗啦，話俾你聽。其實真係冇留意，我係你集集都用呢個梗喎。但係我可以話俾你聽，我下集一定記得，但係我今集唔記得。但我唔會話俾你聽今集幾多集，我會話俾你聽今集係幾多集。OK，我係你嘅節目主持人癲馬，係我係病毒。咁啊第幾集就大家自己睇翻上一集係幾多啦。你可以睇個封面嘅，封面都有。係咯，封面都有嘅。咁啊好啦，咁啊終於又有節目做啦，大家好。哇，好耐啊，真係好耐，2個星期咯。2個星期啊？2個星期係差唔多，係嘛？咁啊上集係尋秦記啦，咁啊我意外地咧，其實咧我係諗住已經係準備做嗰啲叫咩啊戰靶，定係做沙包噶啦，我已經準備。我已經準備好㗎啦，點知當我哋去，即係其實我當然我其實係除咗講情懷係保住佢之外，其實我都屌撚到反咁滯㗎啦嘛。咁但係意外地咧，其實我開始懷疑其實大家都係有啲咁嘅諗法咯。即係其實大家都係覺得偏弱嘅。係咯，劇情偏弱咯，劇情邏輯偏弱。係，但係嗰個情懷係補夠晒咯。係情懷包，即係可以令到你忽視晒所有劇情邏輯嘅。情懷滿分。係，但係個情懷就係要首先本身套劇集係優秀先嘅。係，好似話出加長版啊嘛。嗱，咁呢個又有啲大鑊啊。因為加長版基本上係我哋屌氣級嘅噩夢嚟嘅，就要睇多次，簡直係一個終極噩夢啊！你好簡單就係，如果大家睇翻之前嘅 record 咧，就知道邊一套咧係出咗同一套戲2集，即係唔計嗰啲係完全一模一樣啊！因為我唔記得係咪送院途中，唔知係因為啲咩 error 關係 send 咗2次出去嘅。咁但係其他咧重複嘅咧，基本上就係得一套嘅啫。就係呢個破地獄加加長版。喂，但係估老闆話唔一定出啊嘛，即係除非反應好好。咁而家反應好好啦，其實。咁幾點為止好好咧？因為首先係啦，其實大陸已經拍千萬，接近破億㗎啦。但係同埋佢就話咩嘛？佢話未必喺呢一年出啊嘛。係。即係未必喺2026年出加長版啊嘛。係。咁啊，香港就差唔多4000萬。係。唔知係咪已經過晒啦？我都唔記得咗。係。咁啊，其實就我諗個成績一定好㗎啦。咪希望就如果真係出加長版，唔會加得多15分鐘嘅無恥咯。係啦。不過我覺得古山就唔會咁嘅。係啦，不過我覺得最驚都係咧，你出完之後嗰個觀感係冇乜大變動咯。係。因為你本身係因為經歷過大量不可抗力嘅琢磨之後，先至琢成而家咁嘅狀態嘅一套戲琢出嚟㗎嘛。係。咁你最後就算係將呢嚿嘢去延長嘅話，其實整體上個觀感我 feel 唔到會有啲咩特大變動咯。再加上佢個尾已經係玩咗2次，係，即係可能佢重新做一個新嘅尾向咯。除非佢夠膽咁啦。係咯。咁我又會有興趣睇啦。係。因為你已經係變咗完全係有唔同嘅方向，係唔同嘅 ending，咁我會再想睇。不過我又覺得有啲難。因為你呢個已經唔係加長版啦，你呢個係翻拍啊，直頭係，OK，所以有少少難度。如果我理想就希望佢好似魔戒咁加半粒鐘以上咯，咁就好啲咯。即係補完翻嗰啲之前中間嘅嗰啲咩劇情邏輯咁樣咯。咪即係個本身係，即係起碼你要交代下三哥點解無情白事想翻去做皇帝先啦。係，同埋有冇啲解釋下點解唔帶槍啊？嗰啲咁論盡嗰啲奇怪位啊。係咯，即係係你要解釋下咯。或者最尾即係究竟點咯？究竟第2個結局係想用第2個結局啊，定係想點咧？真係唔知。即係個感覺就係我哋鬧得好勁啦。係。但係其實係冇乜人去鬧翻我哋嘅。當然啦，我哋都戴咗頭盔嘅，其實即係都已經講情懷滿分㗎啦，基本上。咁但係都比想象中，其實我 feel 到啲人係都 buy 我哋講嗰啲嘢咯，即係屌嗰啲嘢係佢哋 OK 嘅咯。但係就咁樣嘅，其實我哋屌氣級其中一個宗旨就係咧，我哋屌人咧，我哋屌套戲啦嚇，或者屌某啲參與電影嗰啲人嘅表現出嚟個效果啦，我哋亦都好樂意俾人屌翻嘅。咁都係，即係因為我哋都明白，即係唔可以咁冇品噶嘛。你屌得人哋唔屌得你啊，呢個好冇品噶嘛。
所以我哋係歡迎各位留言區狂屌我哋。唔係，其實認真，我哋係好有反應嘅。即係點講咧？因為其實最近我哋我都講過啦，上集透露過，我哋係將會做一個最後即係成個2025嘅頒獎啊嘛。係。咁咧，然之後我係真係要重新聽過一次上年2025嘅所有片咁滯，我差唔多聽晒啦。其實我哋係有好多嘅變化嘅。如果喺翻我由我年頭開始聽緊賀歲，即係2025年賀歲片嘅時候，嗰啲片開始聽。其實我哋係有好大嘅變動嘅，亦都有一兩集係俾人屌撚到咧，係真係要佢回應翻大家去改善嘅。冇錯。咁所以其實我都覺得，即係我哋係冇所謂咯，你要屌咪屌咯。咁至於依然係好粗疏就冇辦法嘅，係依然都仲係好粗疏嘅。咁但係嗱，我哋呢一集咧，其實咧就回應翻我哋觀眾嘅熱切回覆，係超忠實 fans。係啦，咁佢係直頭貼埋條 link 上嚟俾我哋添。咁我嗱，既然你有條 link 喺度，我哋都冇辦法唔撳入去嘅，出於好奇呢個撳下啊嘛。係。點知撳落去真係有套戲睇喎？咁我哋又咁啱真係睇咗喎。係。咁啊，就要講下啦。我哋今日要講嘅呢一套咧就係《期權風暴》，即係完全係真係為 fans 啊！真係。其實算唔算係呢套其實算唔算變咗做都市傳說咧？因為佢最終好似係冇上㗎嘛呢套嘢。我哋呢套係未上，但係我唔知道真係會唔會。大陸係上咗嘅，但係香港好似係未上㗎嘛。係。係咯，所以就我都唔知年度加唔加佢入去好啊！真係，其實應該就唔使加，因為佢冇上咯。嗱，如果用大陸個時間咧，係要加嘅。但係如果喺我哋呢度嘅時間就好難講啦。OK，因為佢係2025年11月13號上嘅。嚇！即係其實係25年嘅。因為我哋其實即係已經劇透定，我哋其實係有34套入圍嘅。即係我哋係冇 DQ 嘅。係，我哋冇。我哋 DQ 嘅，只不過係我哋未睇嘅啫。仲要係我哋睇過，因為有啲戲上咗，我哋冇睇過。或者我哋冇機會睇到，即係好似最近有一套咧係好難睇，真係我真係冇辦法去配合到個場次咧。即係大家都知道，我哋唔係全職喺度做電影嘅嗰度都係都市㗎嘛，嗰度都係都市傳說嚟㗎喎，啲人話係嘛？啊，再見 UFO 嘛，冇錯啊，係啊，2019年嗰套嘢係嘛？阿 sa 同阿徐天佑啊，係啊，因但係為都係，而家淨係得高先電影院有得睇咯。但係佢仲要係逢星期六日一場係唔知7點，一場係即係晏晝西時間咯4、5點咁樣，即係西時間。即係你係仲要係我上個星期六睇，下個星期六已經爆場，即係今日我已經係爆場。即係都市傳說呢套，哇，其實都好勁喎！年尾整翻3套都市傳說出嚟，係咪？唔係年尾啦，年頭啊，2026年第一擊啊，呢個係都市傳說第一擊啊，都係。即係估唔到佢緊接住《尋秦記》出咗套新嘢，都唔係新嘢，即係都市傳說咯，叫做我都唔知，完全唔知套戲出現過嘅，即係佢哋話有都市傳說，我見 UFO 出咗嚟之後，我先知，係咪呢套都市傳說嚟？竟然係咁，係咯，我都唔知有呢一套戲，我以為係嗱，其實仲有一套都市傳說咧，就真係我都好想睇嘅，我唔知你記唔記得啦，都係2019年嘅，唔係好，就係啊，楊明嗰套《時代》啊，係喎，係19年嘅咩？19年嗰陣時話拍啊嘛，好似係拍咗嘅，但係最尾唔知間電影公司執咗粒定咩，跟住搞到套戲冇得上，變咗都市傳說而家。都冇辦法，我好想睇呢套，知唔知啊？我係你講給19歲咧，給19歲佢上咗啊嘛，但係上得你咁啱你睇唔到啫，只不過太快啦，佢極快俾人屌到落咗，太快收皮，唔係佢最差係冇片源啊之後，你冇任何嘅方法可以得。咪校友會有 DVD 咯，你就為咗黑校友會嗰啲人睇下有冇 DVD 俾到你咯。唔係你冇計喎，真係大佬。我 feel 到要重課金喎，應該俾人炒到好高，如果真係要買。但係我唔知啦，但係紀錄片嚟講就我唔會有咩期望啦。但係啲反應嗰陣時，啲人話好睇嘅。係。咁啊係啦，咁啊我哋又睇唔到啦。
結果我哋又睇。我有睇《期權風暴》先啦，呢啲咁有嗰條 link 嘅，撳咗入去睇下先咯。咁啊，其實風暴系列咧，意外地咧，我哋係祭拜咗。睇晒啦，真係。我哋係祭拜個風暴系列。加埋危機都睇埋。姑且唔好講我哋記唔記得前面啲劇情先啦。其實嗰啲咩啊 L 風暴啊，係咯 L 風暴啊 P 風暴、G 風暴、Z 風暴。係啦，咁啊基本上咧跟住就同埋加埋危機啦，同埋呢套。期權風暴都係期權風暴，都係風暴系列嘅。咁呢套咧係完全係真係套正統續作，正統到佢直頭係有 screen time 喺之前回顧係有晒之前風暴系列嘅 cut scene 喺入邊嘅。即係主角轉咗鄭嘉穎嘅，只係其中一個本身喺風暴系列嘅古天樂主角嘅其中參與過嘅一個配角鄭嘉穎變咗做主角嘅而家。都係其實講嘅嘢都係講廉政公署做嘅嘢咯。係啦。係。咁啊，我報人腳先啦。係啦。始終都要報啦。咁啊，首先唔好再講廢話啦，報人腳啦。又俾人鬧，如果唔係啊，講咁多廢話。係。咁啊，個導演咧就係呢個吳家偉啦。咁個編劇有3個啦，咁有一個黃子恒啦，黃浩華同張俊浩啊。咁啊，主演咧就有呢個鄭嘉穎啦、胡鴻鈞啦、劉心悠，係劉心悠 Bosco， 跟住黃宗澤啦，係啦，跟住盧海鵬、石修、柏掂南同埋陳欣然嘅，仲有黃百鳴。哇！基本上咧係就嗱，如果就咁睇人腳咧，因為其實佢一開頭個片頭已經有講有啲咩人做噶嘛。其實嗰一刻你見到有劉心悠3隻字咧，我已經知大事不妙。即係你知，我都成日講，即係劉心悠咧，一出劉心悠，你就知道嘅戲咧係唔認真，係業餘唱馬戲團嘅，你會知嘅呢樣嘢，即係同吳千語一樣喎。係啊，即係上一套就好勁啦，姜武龍做阿小玲集齊晒2個爛片嘅終極王者喺度啦。呢一套又有劉心悠一個，其實都已經夠做噶啦，我都覺得。係，咁佢都不負我哋期待。係不負我哋期望。亦都滿足咗成個預期嘅。係，我發現嗱呢一講一講先啦。其實其他人咧有劉心悠嘅襯托之下咧，係其他人生識咗唔少啊，即係認真咗啊。因為劉心悠咧，佢嗰出戲個感覺咧，就好似你睇謝霆鋒咁樣咯。唔係，我覺得佢嚴重啲。我覺得睇劉心悠一出咧，哇！真係出晒戲呢條友，我都唔知佢做乜嘢嘅。但係唔明點解佢有咁多戲拍嘅喎。咁真係唔知。即係佢做呢款即係佢係入邊做醫生噶嘛。係。佢做啲專科類嘅人咧，嗱你睇《九龍不敗》啦，佢同張晉啊嘛，《九龍不敗》。佢嗰個做嗰個中醫已經好奇怪噶啦嘛，即係好突兀嘅。你睇佢一出嚟講嘢，講埋啲嘢已經好鳩啊。跟住再到佢做犯罪現場，又係古天樂噶啦。係。佢做精神科醫生啊嘛。冇錯。我唔記得心理學家啫，又係好出嚟，即係佢又扮唔到專業嘅喎。跟住嚟到呢一套啦，都係做醫生嘅。都係做醫生，因為喺一開聲講嘢就已經覺得佢好唔醫生啊。另外就係嗰個驅魔龍做阿小玲啦。係做阿卡西圖書館館長啊嘛，又係你一睇出嚟呢條一睇都知佢唔專業㗎啦，唔認真，好求其咁樣。我唔知係因為佢嗰個講廣東話講得唔正嘅原因啦，定還是佢真係冇戲咧？總之一出佢你又覺得佢完全係一出嚟佢就已經係完全同套戲狀況外嘅人嚟嘅佢真係。我諗呢套戲裡面除咗黃百鳴都同佢困下之外，應該都冇乜人咁即係冇乜人夠佢困㗎啦。其實黃百鳴一出嚟就已經係家有喜事咁，係即係你係得黃百鳴先有得同佢困咯。冇，真係冇。最慘大家嘅表現都係因為佢啊，因為佢啊而令到大家即係加咗唔少分喺我。你話黃百鳴有戲拍咧都仲合理喎，因為佢投資㗎嘛好多時啲戲係，咁佢自己揾翻個位做都好正常啊。但係劉心悠咧？真係解釋唔到，喎！但係唔知點解好多人中意用佢喎，即係花瓶都冇搞到咁樣啊！喂，你花瓶都出咗戲嘅，個問題係花瓶都冇。你嗰陣時，你就算嗰陣時做葉問，就葉問老婆洪黛林啊，好似係。因為洪黛林都唔出戲㗎，但係點解佢要出戲咧？唔係佢係
一舉手一投足。但個問題，洪卓林係唔係拍戲㗎嘛？本身佢做 model 噶嘛條友。係。點解冇慶發士嗱劉德華係拍戲噶嘛？拍咗咁多年戲。係。但係點解佢到而家仲咁出戲咧？解釋唔到。即係解釋唔到，真係完全解釋唔到。好奇怪呢條友係。唔係咁可能佢係嗰隻咩咯？即係黃子華級數咯。即係做極都係。但係佢有咩？但係佢有咩代表作先？唔係即係我意思係差唔多實力嘅，即係個實力係唔會跳㗎佢哋。但係佢有佢嗰個實力唔會跳之餘，就係佢冇代表作咯。係。但係黃子華有嘛？係咯。黃子華你噏得出，真係娛樂天啦，起碼都。係。有娛樂天，有家人堅啦。係，所以我都。有莫作動啦。係啫，但係其實即係佢哋係唔會有進步咯，意思係，即係佢哋嘅表現係唔會有變化嘅咯。所以你話如果你話即係藝人出道嚟講啊 ，Twins 嗱唱歌又唔得啦，即係賣樣啦，擺到明，跳舞又唔掂啦。如果講喺演藝圈好運嘅咧，我覺得真係劉心悠真係數一數二。係，唔係咁樣？其實我最近都睇 Facebook 啲人都話咩㗎？即係唔知點解啲人講起陳小春喎，但係即係其實係拗頭，唔知點解紅到啊嘛？因為其實佢樣樣嘢都平平無奇嘅嘛，即係純粹係靠運咁樣咯。但佢嗱坦白講，佢做山雞咧，即係佢其實食到古惑仔條水咯。山雞其實佢係啱做噶嘛，佢個角色。佢比都尚算係出色嘅一個角色嚟嘅，即係比陳浩南嚟講。係，都係嘅。即係你揾唔到第二個山雞噶嘛？但係劉心悠，你揾唔揾到第二個人做劉心悠個位啊？咩人都得咯。我總要揾個靚女就得噶啦嘛。就係呢一個位咯，即係你陳小春你做咗山雞啊，做咗生化壽司啊，即係起碼噏得出啊。咁啊，係咪先？即係你話李燦森，我以前有個同事係成日講李燦森都唔知點解會有人揾佢拍戲，但係李燦森做香港製作又好睇喎。係咯，佢做生化壽司又好睇喎，即係佢做綠葉係一流喎。都係，佢龍咁威都 OK 㗎。嚇，其實咁所以冇喎，真係有啲人真係，所以咪話劉心悠好好彩咯。其實佢仲要冇觀眾緣喎，但係佢個出場率係高喎，嗰下搞笑喎，即係佢又唔係有觀眾緣，又唔係好戲，但係你唔知佢做乜。唔係你 Twins 都係啊 ，Twins 係啲戲唔好講啦，你見阿 sa 嗰啲咩啊殿堂級阿姐啊，阿 sa 嗰啲即係好似喺嗰套咩啊金手指啊，係即係阿 sa 嗰啲戲，大家心中有數啦。係咁阿嬌有咩代表作，大家心中有數啦。我心跳，但係你唔好嚟，但係佢啲歌咧係入到屋喎。個個2000年代嘅人一定有聽過 Twins 啲歌噶嘛？但劉心悠有咩代表作啊？劉心悠有咩代表作？唔知。除咗賣月餅之外，唔係咩奇華嫁女餅啊？好似賣。好似係。好似係。我都唔知佢有咩代表作咯，其實已經。但係佢呢個咁嘅咁出戲嘅演出都可以。一直咁有人揾住有人揾咯，係真係好神奇。我覺得香港真係個好奧妙嘅地方。點解可以咁樣生存到落去嘅咧？佢真係唔知，解釋唔即係解釋唔到。你話佢好靚又真係，我講唔出佢真係好靚咯。麻麻地啦，尤其呢套唔知點解都係麻麻地啦，做嘅好麻麻地啦。咁所以，唉，我都唔知點講。但係呢套戲。佢嘅表現係出色嘅，我覺得係出色。唔係佢交到戲咯，交到自己出戲嗰啲戲咯。因為佢 buff 到其他人啊嘛。結果好似即係佢隔離，好似啲人好似都唔係好差啫。跟住真係唔係好差，真係唔好差。都唔係，即係俾佢咁樣搞一搞，好似啲隔離啲再隔離咗啲人都唔係好差。同埋搞到我覺得，咦原來 TVB 出嚟啲人全部都好有實力嘅喎。係咯，真係還好咯。係真係還好喎，即係 TVB 真係少林寺嚟，即係冇得講喎呢個。係爛船都有3斤釘咯，即係你都見到劉心悠，即係你對住爛船咯，喂冇咁啦，大佬，所以好唔掂啊！好講講劇情先，依家繼續係啊，咁啊呢套戲咧嗰個故事啊，一開始嘅時候咧，咁啊講下鄭嘉穎咧係做呢個廉政主任嘅唔知調查員嗰啲啦，咁然之後咧，咁佢哋收咗一個匿名嘅舉報，咁啊然之後咧就發覺咧有海關咧就因為貪污咧就令到咧會有嗰啲私煙出現啊，咁然之後咧佢哋再繼續調查，即係佢哋跟住然之後再調查嘅時候，發覺咧就
原來咧啲私煙就同拳館有關喎。咁咧，然之後咧，咁佢就繼續調查私煙啦。咁然之後另一條線咧，就原來鄭嘉穎仲有個身份嘅喎。原來咧佢就係一個拳手嘅教練嚟嘅喎。咁然之後咧，佢咧就將呢、即係咧佢雖然係一個教拳啦，佢亦都為香港引入咗一種新類型運動啊，叫期拳啊。咁點樣為之期拳咧？就係呢個期拳呢一個新類型運動咧，就係講咧佢哋會打一 round 拳，計時啦，打一 round 拳，然之後就會計時捉一盤棋，咁然之後一路梅花間竹咁樣，咁啊直到咧究竟係俾拳賽 KO 啊，定係喺棋賽嗰邊贏輸咧？邊樣嘢贏咗咧，就邊樣嘢就邊就會贏噶啦，只要贏咗其中一樣就會得噶啦。喺佢哋梅花間竹嘅回合入邊。咁啊，然之後咧，咁阿鄭嘉穎教拳嘅時候咧，咁就佢有個徒弟啦，咁就唔係佢打嘅。咁佢徒弟咧就係呢個胡鴻鈞啦。咁然之後咧，咁啊胡鴻鈞咧就輸，係啦。咁啊，然之後阿胡鴻鈞咧就去參加比賽，輸咗之後咧，咁個劇情咧就交代，因為胡鴻鈞嘅背景咧，佢就係一個窮人啦，同埋好想趕住，即係好急住揾錢同埋急功近利嘅一個後生仔嚟嘅。咁啊，另一邊廂咧，鄭嘉穎就繼續調查佢嗰個，即係佢除咗做呢個拳手之外咧，佢另一邊咧就係做呢個廉政調查員啊嘛。咁啊，佢哋成功咧就喺嗰個拳館嗰度咧，然之後咧就捉咗一批私煙啦。咁啊，然之後咧，咁佢哋咧就捉咗嗰個拳館嘅負責人啦。咁然之後咧，佢哋繼續調查嘅時候咧就捉埋一個海關嘅唔知咩人員啦，我唔記得咗咩職位㗎啦。咁啊，然之後咧，當佢搞到去海關嗰個人員嘅時候咧，咁然之後咧，佢咧就突然之間咧，佢屋企咧就佢老豆幫佢突然即係阿盧海鵬做嘅，就幫佢收咗一批錢，又唔知咪收咗成100萬嘅。咁佢老豆一收之後咧，咁然之後就即刻有人上門咧就捉佢啦。就話佢係貪污啦，就係順便，即係佢調查緊嗰個海關係咪耶穌做嘅就係？係啊，海關係啦，即係海關就係阿耶穌做㗎啦。大家知邊個？大家知邊個係耶穌啊？尋秦記耶穌啊嘛，即係佢捉嗰個海關就係個耶穌嚟嘅。咁佢捉阿耶穌嘅時候咧，咁佢捉完之後，因為佢唔夠料咧，就放咗佢。咁然之後就發生咗嗰個收錢事件啦。即係佢老豆收咗批莫名嘅即係啲人送貨，突然之間送咗成100萬俾佢。咁啊，盧海鵬收咗之後咧，即刻有人舉報話佢貪污，話鄭嘉穎貪污。咁啊，然之後就話因為鄭嘉穎放咗耶穌之後咧，佢就係貪污嘅人啦。咁咧跟住然之後咧，佢因為佢俾人哋捉咗啦嘛，俾人哋調查啦嘛，咁然之後就順便革埋職啦。咁啊，革職嘅期間咧。咁跟住咧喺革職嘅期間咧，咁佢咧就去咗佢嗰個師弟，就係黃宗澤做嘅嗰個拳手，即係嗰個拳館嗰度，就去落即係跟住然之後咧就會喺佢即係收留咗佢先啦，即係由阿黃宗澤佢啲師弟咧就收留咗佢個拳館度。咁然之後繼續調查咗之後咧，咁啊終於發現咧，咁啊其實咧。唔係應該係咁講，佢另一邊廂咧，其實咧，因為佢期權嗰邊咧，其實講阿胡鴻鈞同埋阿鄭嘉穎咧，其實佢哋係本身咧就想一路去打拳賽嘅，咁但係咧因為窮得滯咧，咁啊然之後咧就俾呢個石修呢個有錢佬睇中咗，諗住去資助佢嘅，但係因為佢哋唔收啦，咁然之後咧去翻呢一邊嘅時候咧，佢哋繼續喺呢個黃宗澤嗰個拳館嗰度咧，繼續調查嘅時候咧，終於就將嗰啲故事線咧就全部連埋一齊啦。咁咧就首先咧，佢哋調查到咧，咁其實咧就佢嗰間拳館咧，阿黃宗澤咧都有份做呢個私煙嘅，即係其實所有嘅拳館基本上佢呢一套戲出現嘅拳館咧都有負責幫手賣私煙嘅。咁然之後咧。當阿鄭嘉穎知道咗連阿黃宗澤都有賣私煙嘅時候咧，咁於是咧佢又就即刻舉報佢啦。咁然之後咧其他人拉佢上嚟嘅時候咧，即係準備去拉佢嘅時候咧，咁因為咧嗰個背後嗰個隱藏 boss 咧就驚阿黃宗澤爆響口，於是又揾人殺咗佢啦。
咁然之後故事再推進嘅時候咧，就發覺咧原來阿胡鴻鈞咧其實咧就係做嗰個幕後黑手啊嘅打手，即係石修，就係石修啦。咁啊，然之後咧，阿石修咧就指派咗阿胡鴻鈞咧去俾錢阿盧海鵬，然之後屈阿鄭嘉穎啦。咁然之後咧，知道黃宗澤咧俾人哋撻咗之後咧，會爆阿石修出嚟喎。於是咧，胡鴻鈞就直接懟冧埋阿黃宗澤啦。咁然之後咧，當阿鄭嘉穎知道晒所有嘢嘅時候，知道佢徒弟咧就欺師，都唔係欺師滅祖，都算欺師滅祖嘅，即係懟冧佢師叔啦。係。咁然之後咧，佢一怒之下咧就打咗佢幾錘之後咧，咁然之後咧就發覺石修準備殺晒所有人啦，因為驚啲人爆佢出嚟啊嘛。咁於是咧，跟住阿鄭嘉穎咧就同阿胡鴻鈞咧就一齊逃走之後咧，咁然之後最後解決晒嗰啲殺手之後咧，咁個故事咧就推到尾聲啦。因為有胡鴻鈞呢條友可以爆翻晒啲嘢出嚟咧，咁於是就捉埋石修啦。咁個故事就完咗啦。係。咁大概係咁嘅啫，啲細節咧就好多細節。係。咁但係費事講咁多啦。係。咁大概嘅故事值得好講啊。個故事就差唔多啦。係。好，等呢度讚嘅環節先。嗱，你覺得套嘢點樣先？點講好咧？我意外地咧，佢一開始嗰場拳賽咧係好睇過金童少少嘅。吓？我覺得金童唔知係咪做得太差？但係佢條拳賽好短嘅啫。係好短啊！但係我覺得好似啲動作正常好多喎。跟住然之後好睇過金童少少。係。咁啊，然之後就大家嘅表現都係好正常咁交足咯。我覺得。Okay. 即係其實阿鄭嘉穎啊，不過我覺得鄭嘉穎又唔使交，都唔算交足戲嘅，根本由頭到尾都係揦口揦面啫嘛。喺鄭嘉穎嘅角度，佢做一個嚴肅嘅廉政專員咯。但其實佢有少少同前作係有少少唔同嘅，因為我記得佢前作嘅時候好似冇咁閪嘅喎，後面佢係前作係一個油頭嘅人嚟咯。係咯，我記得佢係即係古惑世界仔啲嘅喎，呢個串咯。係咯，呢度係直頭係講佢係一個完全係蒙失嘅孤僻人咯。係突然間性格轉變咗。係咁啊，然之後咧，黃宗澤都算 OK 啦。即係 TVB 上唔止係咯，即係你黃宗澤交到係最正常嘅戲咯，我覺得係。即係你雖然即係大家都唔係話特別表現得好好噶啦，咁其實你最後都係黃宗澤、盧海鵬同石修係比較表現得好好嘅嘛，其他嗰啲係完全係好正常。嗱，我想問你有冇曾經留意過啊？佢呢個鄭嘉穎加 Bosco 呢個組合好熟口面咧？係咪扎職啊？唔係扎職，唔係，係 TVB 嘅強劍啊！有冇印象先？強劍呢套嘢？冇喎。喂，搞撚錯啊！強劍都唔使有泰文版添喎，大心仔喎嚇！唔係好記得喎，有套講乜嘢？大心仔有首歌添啊！強劍嗰陣時OK 嘅強劍同阿廖碧兒嗰個仲有但係另一個女主角唔記得咗係咩？即係你睇連登咧，咪有時咧有幅圖係阿梁敬輝。即係梁烈唯啦，着住古裝嘅喺度問攞去樓主喺邊度啊？嗰張圖咪就係強劍出嚟嘅咯。OK，強劍啊！最尾唔知做乜鳩又學龜波氣功，好奇怪套嘢。即係嗰啲幻想型嘅武俠咯。OK 嘅，但係呢個組合就而家睇翻就，咦？我唔睇翻呢個鄭嘉穎同 Bosco 出現嘅時候，即係又係扮即係兩兄弟咁樣啊嘛，即係師兄師弟咁樣啊嘛。係用強劍嘅 set up 一樣咯。不過最尾係即係套戲變咗阿黃宗澤黑化咗啫。咁所以係咁咯，就係咁咯。即係我又強劍嘅組合喎，又竟然喺電影圈出翻嚟，即係 TVB 你唔會見到噶啦嘛而家。即係兩個都脫晒毛㗎啦，兩個都係咯，應該冇喎。係咯，佢兩個都唔會再兩個都脫毛者。咁啊，只能夠講喺呢堆人嘅表現上邊啊，黃宗澤係算係幾好睇㗎啦。
咁啊，然之後就即係當然好過個表現係好過驅魔龍族添啦。喂，驅魔龍族嘅啫，我諗佢應該出一成力拍㗎啦，真係。係咯，佢真係求求其其算嗰種感覺咯。喂，呢套都起碼有啲喊戲啊，有啲表情戲交下啊。因為我以前咧就覺得鄭嘉穎呢個嗱，首先我講一講 Bosco 先。係。其實 Bosco 咧，我覺得佢做戲咧係還好嘅。係。即係當然佢個樣係唔好啱做古裝啦，睇佢個樣就係。即係嗰個時裝人嘅樣嚟喎。佢啲戲就即係都係交到正路，但係唔會好標青咯。係。但係鄭嘉穎嘅出就瀨嘢啲，我覺得，因為我成日覺得鄭嘉穎咧係扮乜唔似乜嘅。佢扮得最似嗰套戲咧，就係個角色就係以前無線嗰套劇《怒火街頭》啊，即係扮深水埗律師咁嘛。係。嗰套佢係最好睇嘅，我覺得。係。但係其他咩鐵馬尋橋啊嗰啲咩咧，就真係爭啲咯。即係古裝又唔係，就係有少少扮得唔似乜嘅感覺。即係你話扮大將軍，佢樣又唔夠霸氣。你扮卒仔佢又靚仔過頭喎，咁就好難搞啊！你知唔明？你扮武林，你話武林高手，佢個樣又唔係合拍 feel 喎。一定得。係咯，咁所以就係扮乜唔似乜啊，所以就好賴嘢啦呢件事。你話佢扮嗱，其實佢扮廉政公署，其實佢都唔係好啱個樣。係嘅。佢唔係好正氣嗰啲人嗰啲樣嚟噶嘛。佢揦埋口面，但係好似冇乜 feel 咁咯。係啊，佢就係唔係嗰款感覺咯。都唔係好擔得正嘅，其實。所以好難，真係好難要揾到啱佢嘅角色。咁但係有一個要讚嘅，就係呢套戲咧，阿 Bosco 最尾咪死咗嘅。係。即係黃秋生式咁跌落架車度咁樣咯。係。俾阿胡鴻鈞削骨還父打爆咗個喉骨之後咧，就掟咗落去。咁咧，佢嗰忽好明顯係想抄無間道噶啦，你睇到。但係佢個攞鏡嗰個好聰明，佢冇擺佢嗰個鏡頭好 close up 影住鄭嘉穎嘅樣，佢反而遠處拉走咗。但係你遠處你睇到鄭嘉穎做嗰個啲動作咧，好梁朝偉嘅其實。我覺得好似梁朝偉嗰啲動靜嘅，即係又係哇摸住個頭咁樣，唔知點算好咁樣嗰啲樣咯。但係佢又冇 close up，即係俾個遠嘅你就算啦。即係呢個位拿捏得幾好，我覺得。但係都即係知佢唔係好交到，咁遠少少好交到，遠少少好過。係遠少少穩陣啲都係嘅。咁啊唔會太肉酸咯，搞到套嘢。係咁樣就我覺得 OK 嘅呢個位係。即係嗰個導演有少少諗頭啦，有啲諗頭，咁但係個劇情上就范博位，你覺得多唔多咧？咁要變入屌噶咯喎！你可以讚噶嘛呢個位？范博位其實點講咧？一定多噶啦。OK， 你講如果多就一定多噶啦。OK， 讚咯，有咩讚？繼續讚。等我諗下先。胡鴻鈞就操得幾乾身嘅，其實都。都。即係操肌肉都操得幾乾身。都係嘅，雖然冇乜值得留意，因為得一兩場啫嘛。其實。真。讚咩咧？讚個期權，我估唔到係咁樣咯。即係打完一場，打喺度揈嚟揈去之後，即刻坐低捉棋。太過新穎到我覺得係不可接受嘅新穎。新穎過龍啊，簡直係超晒前啊！但係個賽制 O K 嘅，你是打一樣輸咗當輸。咪係啫，但係即係你，我覺得肯玩呢個遊戲嘅人係唔會活到咗幾多年咯。即係本身慶合成身衝晒血啲肌肉，突然間轉個頭要即刻捉棋。係，你仲要即刻坐低，即係俾人打到天旋地轉，即刻坐喺度，然之後要捉棋。係，仲要捉西洋棋。有限時嘅，每一次都每個回合都。係，跟住其實根本講下胡鴻鈞根本就係淨係想拖嚟打拳咯。但係你點知又打唔撚死佢喎？咪好難打死一個人㗎嘛？你知佢哋咁輕薄。即係你打唔到 K.O. 佢啊嘛。係啊。你又 K.O. 唔到佢，跟住然之後你又喺棋嗰度 hea 拖，跟住然之後輸棋喎，跟住係。係。你唔係輸打拳喎，你輸棋喎最後。即係嗰個諗法好新穎咯，但係完全唔可以接受，完全唔可以接受咯。啲極限運動嚟啦，擺到明係。即係黐線嘅喎，捉棋。即係黐線嘅喎。
即係打撚完，俾人打撚完，食撚完咗一拳之後落去捉棋喎。係流晒鼻血咁樣條捉，黐撚線。好新穎喎！嗱，我仲有啲嘢要讚嘅，就係呢套戲其實一開頭咧，我覺得還好喎。一開頭其實佢覺得 OK 喎，就係一開頭，即係佢一開頭啲劇情咧係有少少引到你覺得，真係可能有查案嗰套戲。咁當然最尾唔係啦。唔係，其實我覺得你都啱嘅，但係我覺得係佢反而係佢嗰個絕望嘅，其實佢好撚絕望噶嘛，去到某個即係去到中間嗰個情況係嗰度係比較令我有興趣想知點樣解決嘅，因為好撚大鑊啊已經去到，即係佢而家俾人哋塞錢，個老豆收咗，即刻俾人查，即刻跟住俾人哋革職，俾人哋監視。跟住然之後，我想知點樣解決。我就諗緊會唔會係查案嘅開端嚟咧？因為其實嗰個本身佢嗰個站位係非常之絕望噶嘛。係啊。基本上你係除咗撈翻篇之外係唔得噶啦嘛。你已經係冇路走嘅，基本上係。你喺正行嗰邊已經輸晒啦嘛。係。咁結果嗰個解決方法就真係好難搞。都係不斷殺人，不斷有人死，跟住死下就。其實係有問題嘅咯。係。即係嗱，咁我偏向而家屌翻先啦。咪直接入屌都冇去讚佢。係啦，即係其實我話冇噶啦，基本上。咁直接入屌先啦。即係你個故事其實一開始個鋪排係 OK 嘅。即係姑且唔好講條期權係有啲點解一定要咁加條期權咁嘅線喺度啦。係。因為嗰條期權線用咗咁多時間講期權係，最後發覺個期權係冇乜意義啊嘛。唔係佢期權嗰個期權。佢即係出咗少少就冇啦，即係因為佢期權係引個胡鴻鈞出嚟啫嘛，即係解釋翻胡鴻鈞輸咗拳賽兼嗰個出身好卑微，同埋好想急功近利去翻身啫。咁所以先至會引發後面嘅嘢，但係其實即係唔需要加咁多期權出嚟咯。即係淨係點解一定要加期權？即係加個打拳，好明顯係個導演定唔知個編劇覺得呢樣嘢幾有趣咯。我覺得無可無不可啊又，即係如果變翻一般打拳嘅話就好無聊咯，變真。唔係，其實佢根本期權呢樣嘢係根本就係一個引子嚟嘅啫嘛。係啊。咁同打拳係冇分別噶嘛。唔係起碼有個唔同先。因為佢期權只不過係想令，即係佢好明顯就係佢覺得呢個樣嘢係有趣，而抌出嚟俾大家 get 下呢樣嘢。係。咁但係你一睇嘅時候，你只會覺得哇咁撚白痴嘅呢壇嘢。唔係咁，佢冇諗過你會覺得白痴噶嘛？唔係咁好唔正常噶嘛？你冇理由即係跑馬拉松跑咗成10K，跟住叫你食碗拉麵，跟住叫你跑多10K。唔係咁隻機咪咁樣啊嘛，大佬。咁你喂咁嗰啲鬥煎巴大賽都好無聊啊！大家互冚喺度，屌睇邊個瞓低先嗰啲冚嚟冚去。唔係咁，你煎巴都冇，可唔可以話冇咁反人類啊？呢個直頭係我覺得係黐線咯，即係你。即係打撚完拳，跟住成個人突然之間坐喺度，叫你成個人 cool down，即刻用腦，谷翻啲腦上去，谷翻啲血上腦，跟住喺度捉棋。喂，咪先嗱，其實好多極限運動都係黐鳩線㗎啦。咁係咪全部都戇鳩先？唔係，我覺得呢個樣嘢係有少少過分反人類咯，即係你唔可以兩樣嘢同時，即係你肉體就肉體。腦就腦啊嘛，佢就係要咁樣極限先選出最勁嘅人出嚟啊嘛，就係咁樣先有個比賽喺度啊嘛。咁但係問題咧，你又唔係真係細講呢個比賽喎。佢冇因為佢係講阿鄭嘉穎係教練嚟㗎啦嘛。咁佢喺嗰個方向度係冇再去任何嘅推進，只不過係淨係想話俾你知，胡鴻鈞輸咗比賽同埋好撚大鑊啫，即係好卑微個人，好想急功近利，所以先會引發到後邊嗰個故事。咁然之後故事咁繼續推進啦。咁我首先係第一場嘅追逐戲啦，我覺得非常之搞笑，我覺得。係。即係第一場嘅追逐戲咧，就係講佢哋咧第一間拳館啦。咁啊，佢哋知道咗啲私煙喺度啦。咁我唔知道點解廉政公署會關私煙事啦。因為有海關關員收咗賄啊嘛。係，所以佢就要變咗係去捉嗰條友去睇下會唔會有關啊嘛。係。咁但係。跟住然之後，佢哋又上去諗住夾嗰個拳館條友啦。係。咁然之後咧，跟住就開始追逐戰啦。咁然之後個追逐戰咧，最搞笑嘅地方咧就係
有呢個叫乜鬼？唔係我第一次上去冇追逐嘅，第係啊，二第二次上去就追逐啦。先咁佢哋係啦，所以第一場追逐戰咧，咁啊因為有嗰個叫咩啊柏天男嘅加入，係咁啊然之後佢哋第一場追逐戰啦，咁我追逐喺度追緊啦，咁然之後追下嘅時候咧，咁啊柏天男咧就因為見到嗰、個、其中一個拳手咧，佢捉住嗰啲叫咩電線嗰啲當威亞咁樣瀡咗落去個地下度啦，即係本身由2樓咁樣瀡落嚟啦。咁然之後咧，咁啊柏天男就跟啦。咁然之後佢突然之間佢就唔知點樣甩手咧，攞隻腳鉗撚住條繩啦，鉗撚住嗰條電線啦，跟住半天吊啦。咁然之後咧，嗰個反已經落地下噶咯喎，係，跟住佢唔走，係，佢要捉住嗰條電線要熬，係，熬啊柏天男熬到佢跌落嚟為止，跟住直到陳欣怡追到埋嚟啦，攞垃圾車撞埋佢，踢鳩埋佢啦，夾埋佢落地下啦，我心諗唔係話點解唔走先？唔係，其實我覺得呢 part 嗱呢 part 係白痴嘅，但係都唔夠陳欣然無情白事喺追逐戰度咧，見到塊鏡喺度梳頭。都係呢個都係即係唔知剪嚟做乜導演，我想問下，我就乜代表嗰啲乜嘢？唔係你代表佢好貪靚，你想？但係都係追緊人嘅時間，你仲要俾人推咗2次落地，跟住然之後你仲要即刻起身執頭。唔係你想代表啲乜嘢先？你係想俾我哋笑，想俾我哋刺激、緊張，定係想點先？所以就即係你喺場追逐戰裏面，然之後跟住啲人跌咗，即係落到地下佢都唔走，仲要喺度熬你條電線，熬到佢唔知係想熬佢落嚟定點？唔走啊！但係幾廿條友追緊埋你唔走，等到陳欣怡過嚟，跟住然之後夾埋佢落地下，唔知做乜。好唔型嗰壇嘢變啦，即係好馬戲團咯，就係呢啲就係。你唔係咁，你冇理由。你其實最緊要係因為嗰個角色冇再出現㗎啦嘛。因為最後係嗰個拳館老闆俾人捉啫嘛，即係唔係應該話全部人捉晒嘅。咁但係問題審犯嘅 screen time 係得拳館老闆啫嘛。咁嗰條友走咗咪走咗咯。咁點解要講佢一定要企喺度行翻轉頭，跟住然之後喺度熬？唔得，一定要捉晒。點解要捉晒先？一定要捉晒。你捉晒，但係佢又唔係真係好緊要嘅角色，但係你又將佢做啲咁白痴嘅行為，咁咪成套即係嗰一段咪變咗好唔緊張咯。因為個片頭已經話俾你聽，片頭已經有堆字喺度話呢個廉政公署嘅每個專員都係訓練有素，係冇錯，所以一定會捉得晒啲人啊。咁雖然我睇一開傳，即係開頭嗰幾句字咧，即係唔知點解會心一笑啊！係我唔知點解啊！我自己睇下笑我出聲啊！哦 ，OK，係咪唔認同先？唔係我笑係代表係表示欣喜，戥佢哋開心，係好同意，係真係訓練有素嘅，係嘛？係去照鏡啊嘛，係捉人捉到一半照鏡，好嘔心啊！呢啲劇情真係，你唔好剪落去啦，剪到去把撚咩？唔係即係我唔係好明導演點解要做一個咁嘅決定咯？即係你問題你加呢啲嚟做乜先？但佢又唔係多喎，即係佢都係幾秒嘅啫喎。係啊，跟住喺度紮頭髮、照鏡、笑一笑，嘻嘻，跟住然之後就衝落去捉嗰條企喺度熬緊條電線嗰條友。你想表示佢胸有成竹啊，貪靚唔捉賊啊，定想表示佢不專業咧？定還是想話鄭嘉穎呢班人 lead 得好辛苦咧？成班散打游泳咁樣，訓練有素。但係又話訓練有素喎。係訓練有素。又話鄭嘉穎鐵面無私嘅喎。係。咁如果鄭嘉穎鐵面無私，又話見到陳欣然啲咁嘅人撚屌，係咪即刻雞咗佢咧？應該。所以我都唔明。係訓練有素啊！追緊賊嗰陣時，你可唔可以同我講有梳頭？係。即係呢套戲嘅廉政專員同埋嗰啲賊都係有少少問題，行為上係有少少問題。喂，最撚無理係柏天男係哮喘嘅條友。唔知點解要加咯？即係佢係咪想俾個理由佢唔夠人打先？但係大家都知個哥係胡鴻鈞嚟噶嘛，大家都知你一定唔夠打㗎。唔係你唔好理先，但係點解要加個哮喘落去咧？咪就係話要 set 佢係弱啲啩？唔知啊，但係唔知加嚟做乜。唔係，其實你咁樣咁容易哮喘發作，係咪真係過到體能啊？呢啲總之訓練有素啦。你都有冇又訓練有素？總之訓練有素。喐兩嘢又哮喘，揾啲嘢出嚟擠住佢暈撚埋喎，廢撚到。係。
喂，你虧你唔好做嘅部隊啊，大佬咁撚虧，都冇辦法。跟住鄭嘉穎仲要派個咁撚廢嘅，仲要派個哮喘嘅，係戇鳩鳩嘅，走去睇人哋交收，係咁追逐呢個耶穌啊！我都唔知講咩好啊！我真係唔知講咩好。咁你一開頭就唔好話自己好撚勁啦，廉政公署啲人啊，嗰個信有數啊，咁啊春啊，又話咩精英中嘅精英咁樣。係，喂咁啊大佬，屌！就係精英中嘅精英。係打兩拳跟住哮喘踎咗喺度。係。唔係呢個劇情就話鄭嘉穎唔可以即係唔可以再跟呢單 case 啦，咁就派一柏天男去啊嘛。唔係，所以呢度都好緊要嘅，即係咁你柏天男唔夠人打，你 call 增援啦，大佬，你咪智障啊！真係明知自己袋支哮喘藥就唔好撚自己 solo 啦。但個故事都講佢係覺得自己好勁嘅 ，OK 嘅。喂，這樣嘅唔係冇腦啊，大佬啊！你請翻叫班人出嚟伏擊好唔好啊？係。所以乜撚樣啊？嚇咩事啊？呢個劇就係加人費，俾正經俾佢打輸咪算咯。但係都要寫到佢哮喘做乜春啫？係咁啊，跟住劇情嘅推進咧，即係第一場追逐戲完之後咧，咁就講下咩啦？講下咩啊？講呢個阿胡鴻鈞同埋阿鄭嘉穎嗰條教拳嗰邊啊。係師徒線。係啦，咁師徒線咧，其實講下石修咧，其實就諗住俾贊助佢嘅。係。咁然之後，阿鄭嘉穎就唔諗住收嘅。係。其實我又唔係好明點解唔收得，因為其實你贊助佢啫嘛。咁佢又話：喂，你收咗人錢啊，咁就好多嘢唔係你控制啊。嗱，你而家贏咗第一先咁樣。咁但係你贏咗第一，收人錢都係唔係你自己選擇嘅？唔係咁係邏輯問題㗎啦呢啲。即係你收得人贊助係的確係會賣咗半邊身俾人㗎啦。咁你唔通永遠都唔收贊助？嗱，佢就係唔想收石修嘅贊助。咁你贏落去當佢話跟住係唔緊要啦，你贏咗第一先啦，贏咗第一都會收人贊助㗎，一樣係收人2分4嘅啫喎，有咩分別先？起碼而家個第一係我賺翻嚟嘅，唔係人哋俾錢我贏翻嚟。唔係咁，然之後就係人哋胡鴻鈞就係想收啊嘛。係，即係早人發達咯。你呢個教練就話唔收啊嘛。個教練你有冇問過人哋先？你冇問過你就話，我幫你拒絕咗啦，唔收。我幫你申請康明署嘅資助。係啦，你贏咗第一先啦。咁樣，喂大佬啊，你係申請康明署資助，打到死㗎都未出到賽啦。喂，你自己係一個教練，係一個兼職教練，然之後你即係你有份政府工啦。有份長糧啦，人哋阿胡鴻鈞打拳，淨係打拳，然之後去搬水做兼職，跟住然之後你同佢講話有贊助，我唔幫你收。你有冇問過佢㗎？有兩師徒嘅嘢，佢就係我，跟住你。喂，抵佢跟住嬲喎，自己食翻咯。係你請我都唔撚俾你請，就係唔撚俾邊你。喂，咁你冇理由作到阿鄭嘉穎咁唔討喜噶嘛？因為鄭嘉穎想用康文署嘅方式去正式嘅贏翻個冠軍翻，唔係靠啲旁門左路贊助、屎波架生多嘅方式去贏。跟住然之後贏咗就話即係贏咗第一啦，又可以收贊助啦。係。咁咩邏輯嚟㗎？咪又係收贊助，有咩分別先？而家收同之前收。個分別係你贏咗再收。啲人係求你，而家調翻轉頭，如果係石修俾咗佢咧，佢再贏咧，咁石修就可以話：而家係你，而家唔係我，你有得贏咁樣。嗱，佢就唔想咁樣，我諗應該為啖氣。都得，但係問題你冇問過阿胡鴻鈞啊嘛。係冇，因為我係佢教練，我代表佢。咪咯，你冇問過胡鴻鈞，原來胡鴻鈞係想收啊問題。喂，點會唔想收？你使唔想收啊？你老母做執垃圾嘅，然後你自己日日喺度送水。你制唔制先？有人 sponsor 你打拳，咁梗係，即係你咁你有冇所謂咪就係有冇問過胡鴻鈞先？唔係，所以咪就係其實胡鴻鈞係想收咯，即係抵佢打撚齊，即係抵佢去害佢嘅，抵佢同鄭嘉穎反面嘅。喂係，喂屌你有冇問過個徒弟㗎？你呢個係咩師傅嚟㗎？師傅就係話你好，即係你人哋 Walkie 都有個老表，成日話幫佢整生意啦。咁問題係。
佢就係幫你揾錢嗰個嚟噶嘛。咁然之後你問題係跟住然之後你咧就喺度扮晒型咁樣話唔收稅收錢。因為佢係廉政專員，佢又唔可以，佢覺得唔可以收呢旁門左道嘅錢。我諗應該咁樣先證明到，先表達到鄭嘉穎呢個角色係正直。係咁，即係收嗰啲咩 Nike 啊嗰啲，跟住其他嗰啲咩運動嗰啲嘅贊助就得。即係鄭嘉穎係嗰啲見到啊人，如果人哋請佢食飯啊，見到人哋 menu 上面有鮑魚，即刻行開走嗰啲咯，即係面都唔俾噶啦。唔係咁，你做教練唔係你一個人嘅事啊嘛。即係亦都好似鄭嘉穎個角色係唔會好似以前邊個咁樣禮尚往來嗰啲咧，有個咩送牛雜魚蛋定咩，跟住送翻禮尚往來俾人嗰個啊，我唔記得咗嗰條友叫咩名。係有條友係咁樣噶嘛，咩禮尚往來啊嘛，廉政專員嚟噶嘛，嗰個又係。OK。係啊，係咪白韞六咧？唔記得咗係咪？好似以前有單新聞啊，咩牛咩送魚蛋，唔知邊條友送魚蛋牛雜俾佢，跟住又唔知送咩禮尚往來啊嘛，好似話。OK，唔係好理啦。係真係可以炒翻報紙。我記得好似咁。但問題就係你冇問過，即係你作為一個教練，你冇問過你嗰個咩咯徒弟咯。係。咁已經係好奇怪，即係你會覺得哇屌你，即係鄭嘉穎係好撚奇怪嘅人咯。係。然之後跟住然之後繼續推啦。跟住然之後就開始講佢特貿，即係佢一開始咧，跟住佢就捉咗阿耶穌啦，即係捉咗個海關去盤佢啦。跟住然之後咧，跟住佢就呢個咩啊？柏天男咧就衝出嚟話我要去幫手去盤佢。係。咁啊，然之後盤到一劈屎咁啦。咁然之後就走咗去啦。咁然之後阿鄭嘉穎出場啦。咁你以為有啲咩好高深、好強勁嘅招式啦？係點知反而係俾耶穌拋翻窒啫！你搞鳩我就投訴到你撲街。係咁，然之後佢又真係熬青，冇辦法。咁你哇屌！你突然之間覺得，喂你叫走咗阿柏天男之後，我見唔到你有啲咩好嘅表現喎，都係成碌柒咁，成碌柒碌咁喎。佢熄咗支 cam 嘅，唔好俾人睇到佢柒。即係佢最醒嘅地方，唔係佢盤問技巧高，佢熄咗支 cam，人哋唔知佢有幾柒。咪即係你覺得就係、哇屌你搞撚到柏天男咁撚戇鳩，然之後滴走咗佢，好似終於個大佬出嚟嗱，而家大佬同你講嘢啦，應該有啲料啦。係，跟住俾人兩嘢拋到戇鳩，跟住跟住俾阿耶穌拋到戇鳩。我心諗算啦，咁你唔好出嚟啦，你咪有柏天男七完咪算啦，全體撤退啦。屌你坐喺度俾人哋串嘅，串到粒爹都冇，跟住你又冇證據，你又搞鳩我個 file 花咗，我就 po 你 file 花，你又搞我唔到，我又搞花你 file，跟住真係熬青喎。我心諗又話咩嘅？又話咩少少嘅匿名啊？我哋都要查到盡啊。係。有冇辦法嘅？咁始終都係打政府工啊嘛，大家。係咯，哇！佢真係有，即係你問題你變咗係，其實我覺得佢同柏天男冇乜分別咯。咁所以最尾咪收柏天男咪圖咯。即係佢佢坐喺度都係俾人哋串到粒爹都冇，俾人哋串到6-7咁樣，跟住然之後無言轉場。咁陸志廉死咗啦嘛，即係喺廉政，即係呢個反貪風暴入邊已經。我話嚇。你坐低冇幫到件事。咁你即係揾 spin off 入邊一個小角色嚟嘅發嘅，咁佢咁廢都正常嘅。係咯，跟住我就嚇，跟住串到柒碌。嗱咁跟住然之後個劇情推進就講佢俾人屈啦。咁然之後就其實嗰個開場呢度個開場係幾好嘅。係。因為你一開始俾人哋咁樣一嘢屈你老豆收，即係佢係突然之間偷襲你老豆，要佢老豆收錢，一收嗰下到佢知嘅時候。已經有人要去查佢啦，係咁然之後就黃百鳴就開始查佢啦，係即係揾人查佢啦。咁然之後就話暫時啲證據好夠喎，咁你就革職啦。咁然之後跟住問題就喺呢度啦。我一開始有疑問就係點解革職咗之後佢仲可以咁多人去幫佢？即係佢基本上佢嗰班佢所謂佢嗰條 team 下面嗰啲下屬咧，基本上全部唔使開工啊，淨係幫阿鄭嘉穎開工嘅啫。係基本上佢哋係全部突然之間去晒黃宗澤個拳館度一齊開會嘅。
係唔知點解。但係問題呢條友係已經係俾人嫁咗啊嘛，已經隔咗兼係俾人哋調查中，然之後咧跟住講即係查佢嗰條女咧話我哋已經監視緊你㗎啦。咁然之後黃宗澤係唔係，然之後阿鄭嘉穎係一啲都唔驚嘅。係因為嗱當然啦個結局佢有講翻嘅，其實就係話我唔知點解啦。阿黃百鳴就係同佢另外嗰個女嗰廉，即係查阿鄭嘉穎嗰個女廉政專員就話我哋一早知道你係俾人屈㗎啦，然之後我哋信你，但係我唔知佢憑咩信佢啦。因為憑佢跟咗佢咁耐咯。因為佢問題係佢老豆真係收咗啊嘛。但係憑佢跟咗佢咁耐，我覺得應該有人屈佢嘅。即係所以其實當然佢解釋咗條女點解係有即係所謂監視佢，但係點解冇人去搞佢啦？但係問題係你鄭嘉穎唔知㗎嘛。咁點解當時喺個拳館度佢覺得可以即係 call 晒成自己所有下屬過嚟開會咧？嗱，劇本嘅邏輯係有問題嘅。但係因為你只能夠講係鄭嘉穎係冇可能有天眼㗎嘛。係。我哋都要去到即係其實喺我嘅角度，我觀眾嘅角度都要最後先至用黃百鳴嘅口中就係原來我哋係暗揀信你嘅，即使有證據都好，我哋就隻眼開隻眼閉嘅，即係你完全係見唔到嗰種叫中肯啦，同埋真係收集證據。其實佢哋只不過佢係表現咗中肯俾你睇嘅，佢係信鄭嘉穎，但係亦都揾隔離條 team 查佢。係，但問題佢係話只不過係想洗開佢，同埋係完全係鬆散唔搞佢嘅，因為冇可能你可以帶晒自己所有下屬去開會。唔係咁係做形式嘢㗎啦，不嬲都係。唔係咁問題就係唔係政府係做形式。唔係咁問題你哋講到話喂我哋個局長係唔係啲咁嘅人嚟？我哋局長係一定會揸正嚟做嘅。咁然之後喂咁其實如果揸正嚟做啊，你班下屬係唔會即係佢哋已經係即係嗰條女查鄭嘉穎嗰條女已經話我哋及實咗你㗎，你唔好亂嚟啊！係。咁而家鄭嘉穎都係講佢夠姜咪拉我咯咁樣。咁但係問題佢都唔會俾嗰啲下屬佢噶嘛。係啊。即係喺鄭嘉穎嘅角度，佢冇可能覺得自己係咁老定去叫晒自己啲下屬去幫佢噶嘛。可能啲下屬用私人時間幫佢咯。即係全部收工幫佢。係啊，收工幫佢。又冇 OT 又冇剩。冇 OT 乜都冇。冇 OT 冇 time off 乜都冇。即係完全係你喺鄭嘉穎視角係冇可能夠膽去嗌晒所有人噶嘛。佢覺得佢有呢個號召力。然之後佢仲要係嗌佢哋去查翻一單佢自己嘅 case 喎，佢唔避嫌喎，即係叫班下屬唔避嫌去 check 翻佢嘅 case。唔係佢同單 case 有關係啫，啲下屬同嗰單 case 冇關係喎。即係佢哋個邏輯係咁。正常係唔會咁。正常個邏輯係咁咯。正常個邏輯。唔係正常個咩？即係劇本入邊佢哋覺得正常嘅邏輯係咁。係咯，劇本嘅邏輯係咁，但係正常嘅邏輯唔係咁咯。係。你冇理由將一啲相識嘅人俾佢，即係你完全係望，即係成班有所謂嘅公正啊，就係有得阿柏甸南去揾阿盧海鵬喎。係。劇本邏輯咯。劇本邏輯係咁啊。繼續劇本邏輯。咁冇計嘅喎，真係咁佢即係咁，我咪冇咗嗰個，即係嗰個劇本唔夠聰明，你咪變到好似本身阿鄭嘉穎嗰個處境係好緊急、好緊張刺激。其實應該鄭嘉穎自己查好過咯。係啦，咁但係橫掂都係俾人隔咗咯，你都唔爭在啦，真係冇方法絕地翻身好過啊嘛。係，我哋就係想睇佢用咩橋去絕地翻身，因為我都覺得你 set 到佢係孤立無援啦，好絕望啦，好難解決件事。咁就要睇你點樣可以聰明地講個故事嘅後續，所以我去到嗰度咧係有啲期待嘅。點知然之後咧，我覺得咧成班友咧就係完全係冇去束縛住阿鄭嘉穎嘅行動嘅，即係由得佢去揾下屬啊，有得話佢啲下屬隨時又幫佢查案啊，揾邊個嚟邊個，直頭去埋個拳館度開會都得㗎啦。咁跟住然之後，咁即係。所有嗰啲咩，我以為嘅緊張刺激係已經唔存在啦。我所覺得嘅絕望處境都係冇呢樣嘢㗎啦，因為佢唔係孤立無援啊嘛。佢依然係成條天幫緊佢啊嘛。跟住然之後去到最後，撲你個街，原來成個部門都係包庇佢嘅。即係話俾你聽，黃百鳴只係擺姿態咯。唔係你信佢啫，但係你唔可以咁樣包庇佢㗎嘛。唔係佢信佢要咁包。喂，嗱。劇本邏輯係咁噶嘛？喂，你頭即係鄭嘉穎第一句就我收匿名電話，我哋都要認真查啊嘛。
咁而家問題，我哋都係收匿名電話要查鄭家穎噶嘛？你而家直頭係成 team 人包庇佢喎，成個廉政公署包庇鄭家穎喎。你由得佢去，由得成即係佢本身佢條 team 完全去幫佢。你唔好用現實嘅邏輯嚟諗佢啦。咪係咁。雖然現實都成日好多包庇，大家都明。唔係即係，其實我睇完都係咁同自己講，寬容啲嘅。寬容啲啦，寬容啲。但係即係要講嘅都係要講咯，即係你冇理由會成條廉政公署嘅 team 去包庇。喂，你見到黃百鳴做廉政公署處長嘅時候，你都知套嘢係唔專業，係做馬戲團㗎啦，老友。係咁，但係即係你 set 即係佢笑吟吟嗰個樣喺度咩料喺度有，又係狀況外咁樣。唔係，我一開始以為佢奸添㗎。如果佢係奸咧，我會好睇啲喎。但係你知佢唔會做到奸。我一開始以為佢話，其實阿大 Sir 同阿石修有係 friend 嚟嘅喎。我心諗，咁仲大鑊，成個廉記去質阿鄭家穎一個，點知原來都係冇。我所有嘅幫嗰個劇本去諗嘅後續係完全冇咯。係其實最撚無聊咧，即係你其實即係阿黃百鳴同阿石生係識噶嘛。其實點樣仲要捉棋咧兩個？扮型咯。如果正路嚟講，應該係 call 堆人塔咗佢翻去先，唔好講咁多。係以身試法。係塔撚咗佢翻去湊格先，跟住等鄭家穎翻嚟完。其實冇需要喺度同佢捉棋喺度吹水，然之後再等鄭家穎操隊兵入嚟。冇㗎，其實。其實一開頭應該黃百鳴未入去捉棋嗰陣時已經衝入去嗰度，我而家即刻扣留你48小時。唔係，其實應該係嗰個兩段片係唔應該同時進行咯，即係捉棋唔應該有啦。鄭家穎去救胡鴻鈞嗰一段完咗之後先到，即係好似變咗係好似我哋睇嗰套乜鬼咯，即係咩貪污嗰套係咩啊？唔係咩啊？嗰個邊個做？幾時做？喺邊度？邊個做啊？咩捐款組織嗰個啊？捐款組織都冇法蘭克。唔係，方中信嗰套啊？內幕嗰套咯，即係你起碼都係個順序係完晒所有件事，跟住然之後先至突然之間撻翻嗰個黑幕啊嘛，因為你有晒證據你先撻個黑幕啊嘛。咁然之後問題你就喺度唔知點解要加段捉棋嘅嘢喺度啦。喂，佢捉棋都唔係問題啊，佢唔係捉棋權入邊嗰個西洋棋，佢捉中國象棋喎。係。喂，點撚樣啊你？想大佬你冇捉飛行棋入家產？唔會崇洋媚外嘅。哇！屌你不如捉飛行棋啦！我哋係唔會崇洋媚外，雖然棋權兩樣嘢好撚無聊啊！雖然棋權兩樣嘢都係西洋嘢。喂，咁你棋權嗰個棋係捉緊西洋棋噶嘛？跟住最尾臨尾又唔係呼應翻嘅喎。你老母你走去捉中國象棋喎？係。鬥獸棋啦，不如有冇啊？飛行棋。鬥獸棋。咩啊？波子棋，屌你老母！即係黐線。咪如果飛行棋會好睇好多。三條六翻大陸咁樣，成班喺度擲色，喺度擲色。你捉個飛行棋入邊交起事啦嘛？你知有黃百鳴喺度，再加埋副飛行棋，仲唔係交起事啫？係咁所以嗱咁即係點解我好無聊啊？即係你劇本邏輯有問題噶嘛？你大家都知係非即係超出現實預算噶嘛？呢啲完全係。跟住另外就係即係胡鴻鈞咧，咪係殺 Bosco 嘅，跟住咪係笠晒成身咁樣衝咪打爆人哋喉骨咁樣。但係鄭家穎又攞翻人哋打爆人哋喉骨呢個動作去話胡鴻鈞一定係兇手。仲有一個問題啊，就係呢度我都想講嘅，喺度嚼話胡鴻鈞話，佢話我走咗之後，呢2-3分鐘落咗去之後啊，就有人去掉佢落樓，嗰個一定係你。跟住我喺度拗頭，求其揾個殺手都做到喎呢樣嘢。點解？我諗我就諗點解一定係胡鴻鈞嘢？我就諗點解啊？一嚟啦，佢話掉人落街啦；一嚟就打爆人哋喉嚨骨啊嘛。打爆人，你老母！喂，你走咗落去2-3分鐘，關咩事啊？一定係熟人做，唔係熟人啊！一個殺手都做到啦，你老母使撚！
使撚一定揾熟人啊！求其揾個殺手入去啊，都可以做到呢樣嘢啦，可唔可以啊？即係嗰2-3分鐘關咩事？你走咗之後有2-3分鐘有人懟冧咗佢，點解一定係胡鴻鈞先？點樣打埋人哋頭骨一定係胡鴻鈞？點樣掟人落樓一定係胡鴻鈞先？點解3分鐘內殺到一定係熟人先？點解啊？哇！我係所以咪就係老細話俾我知呢個係咩推嚟嘅？但係胡鴻鈞要認㗎喎，嗰日先搞嘢喎，黐撚線啊！唔係咁，佢見到有相嘅。唔係嗰張相，喂你話喂胡鴻鈞我笠到咁樣啊，我一定唔認啦，大佬。咁啊，佢又係，佢話我就算笠到咁啊，咩人認唔到我都一定認到係你。喂，咁你老細啊，咪冇得講啊，大佬，係咪先？法庭見咯，咪點啫？咁當然最尾佢呢個大膽嘅假設係得到認證嘅，咁胡鴻鈞真係認咗嘅。係啊，咁跟住係槍戰啊嘛，係都冇時間俾你解釋啦。係，跟住然之後進入咗最終嘅決戰。係啊，咁然之後上到個天台嘅時候咧，咁一路俾人哋追啦，跟住然之後俾啲槍手啦。首先我唔明點解偷襲啊都可以射唔中啊，仲要本身佢哋有機槍嘅。點解唔一開始喺樓上射機槍落去咧？但係你當係Star Wars 入邊嘅白兵咁樣。永遠都射唔中。佢唔係，我覺得直頭咁個人體描繪先，你揸住啲機槍都可以射唔到啊，大佬。唔係打唔中係打唔中嘅，冇乜點燒槍啊嘛，嗰班人。唔係咁，但係你喺上邊嘅時候，你冇理由用手槍射落去噶嘛，你用機槍射落去點都中一飛啩。其實你橫掂都係殺人，點解唔行近啲咧？唔係咁，佢想偷襲啫，我諗。但我心諗有冇搞錯？唔係，其實你揸住支槍咧，你行埋啲射，然之後你其實你走嘅時候咧，你有支槍啊嘛，都冇人敢埋身㗎啦。係。咁你咪快速奔出去咯，又唔使同人喺度飛嚟飛去，之後追逐上個天台走唔到嘅最尾。係，跟住然之後追到上天台啦。咁啊，然之後咧本身就冇槍嘅，咁然之後白天林就突然衝出嚟幫手啦，咁啊揸支炮係咁喺度射啦。咁變咗射到一半咧，鄭嘉穎覺得個屎咧，跟住然之後叫佢抌支槍俾我，點知一抌啊抌炒咗，成支嘢散晒。係。咁啊，然之後咧，跟住喺度執啦。咁跟住嗰個機槍嗰個殺手咧，真係好有心機。係。即係每次佢伸隻手出嚟咧，你都明知佢冇槍㗎啦。你都仲俾佢逐樣執，逐樣執，你都明知佢喺度執槍、執彈殼、執子彈，你都仲要俾佢執埋子彈先衝出嚟嘅。呢一個又有戇鳩，即係呢個係導演點解唔可以？嗱，既然你都講到鄭嘉穎係開掛㗎咯，點解唔直接揾個位？佢可能佢衝咗上去之後，求其喺上邊等你哋兩個入嚟嘅時候，即刻衝落嚟一嘢打鳩死晒佢兩個咪算咯。你都由佢開掛，你唔好整啲咁完全係唔合理。學你話齋，你都知佢冇子彈㗎啦，你使唔使逐樣喺度射？等佢隻手遞出嚟，跟住執槍、執彈夾、執子彈。哎呀，跟住我執晒啦，俾人哋射咯，跟住又俾人射翻轉頭，跟住我死咯。好無聊啊！呢 part 真係，呢 part 你即係你其實你拍完覺得自己好戇鳩㗎，即係好柒㗎嘛件事，你明唔明啫？我寧願佢突然之間衝埋去兩錘打死嗰兩條友算啦。即係佢要 show off 到鄭嘉穎對支槍好熟，啲射嘅即係嗰個啲 CQB 啊，咪 CQC 啊，即係啲近身咁樣嘅搏鬥咧，好勁，即係一定係一槍中頭嘅。係。槍即係唔會 miss， 即係好勁啦，好準啦，好熟槍啦，即係佢 show off 嗰樣嘢型啊嘛。你最尾你老母你咪加段 John Wick 落去咯，冇人怪你㗎。係。但係你老母你係都要用一個最反智、最柒嘅方式去表現鄭嘉穎呢樣咁勁嘅技能，就係即係逐粒彈塞落去射一槍，逐粒彈塞落去射一槍，咁就解決晒啲人。咁你咪覺得好撚無聊咯，因為你特登要整個破綻出嚟啊嘛，即係點解條友唔衝埋？啲大家都知你冇子彈㗎啦。你陣伸一隻手出嚟執都知你咩料啦，係嘛？仲唔衝埋去？由佢執支槍開始，彈夾同子彈都喺晒個地下度，你仲唔衝出嚟做乜？你係咪真係小心到驚撚到咁啊？嗱，我有解釋啦，而家咁樣。係。可能嗰個殺手係近視嘅，所以就變咗人體描繪師啊！每次射都打唔中，咁啊嗱，咁得咁咧，得咁我可以證明啦，石修係弱智嘅。唔係，其實佢揀埋啲咁嘅爛頭樽，我屌你老母！
唔係，其實石修係嗱，首先石修角色係弱智先啦，因為你明知你對手係廉政公署署長嘛，係你仲請佢翻嚟捉棋，你知自己賴硬嘢啦。係，仲要你個佢好彩同你一齊反智喺度捉中國象棋啫喎，即係如果佢唔係反智一出嚟已經操隊兵出嚟踏咗你啦，唔使講啦。咁另外就係嗱，其實佢請殺手咧，我諗佢都係等嚿錢出嚟嘅啫，但係點知嗰啲下線咁樣請咗個近視嘅翻嚟，咁佢都唔想嘅。咁呢 part 我哋唔可以屈佢，嚇，即係我話佢啲下線好差咯，佢唔識揀人咯，即係啲咩啊HR 啊，係 HR 即係 HR 係視我弱智嗰啲 HR，雖然啲 HR 係弱智啫，咁但係我哋得罪好多人啊咁樣，但係你都冇講到個故事入邊啲 HR 係弱智啊，雖然現實啲，但係就係咁啦。係，所以，唉，即係好似正正經經你都喺天台啦，你整咗場裝逼好冇啊？唔係我直接你開掛衝過去兩拳打死佢，我都接受。唔係，但係佢唔想咁快完啊嘛，佢咪就係咁唔想咁快完，想拖下啲打鬥，但係又可能冇乜錢，咁所以咪唯有喂執子彈好似好型咁樣喎，咁樣咪試下執子彈咯。咁你可以拍天藍射兩槍，跟住兩條友即刻定一定嘅時候，即刻9秒。同埋佢嗰個 team 人咧，真係永遠得兩個人嘅，得佢同白天藍咯。係，即係嗰啲咩陳欣賢啊，隔離嗰啲散打游勇咧係唔知去晒邊嘅，完晒咪到咯，完晒就到咯，跟住操兵衝入去石修間屋，咪出翻嚟咯，即係出嚟攞彩咯，執死雞啊出嚟嘅呢啲叫係嘛？係，即係好撚無聊，係，咁同埋就套戲，我覺得其實就算唔係胡鴻鈞做都冇所謂。係，同埋你嗰個師徒情真係好感動咯！突然間衝過嚟，我唔會放棄你，我唔會放棄你。咁黃宗澤點啊？我就當係狗。咁黃宗澤點啊？突然之間衝過去，冇嘢，我救咗你，你救咗我，跟住然之後，我唔會放棄你嘅，我點都會繼續同你撐落去嘅一場師徒。咁黃宗澤點啊？黃宗澤死咗啦，都算啦。難得黃宗澤算係成套戲比較討好嘅角色，我都算係偏對佢有好感㗎啦喺呢套戲裏面。基本上，我覺得黃宗澤係純粹俾阿鄭嘉穎夾硬屈死嘅啫。唔係佢話佢唔係佢係犯法唔係犯罪啊嘛。係，但係所以其實已經立咗 flag，佢係要輸，即係佢喺道德層面上嘅係抵死㗎啦變咗。咁所以佢之後你唔需要問黃宗澤點㗎啦，因為佢係抵死啊嘛，俾人標籤咗已經係。即係天理循環必須死。係啊，必須死，所以就算鄭嘉穎唔顧呢份兄弟情咧，都冇所謂嘅，因為道德上黃宗澤已經輸咗。係咁，我係因為黃宗澤呢套戲裏邊個角色係最討好㗎啦。係，雖然你問我啊，其實我都覺得黃宗澤個角色係其實算係咁嘅，即係有啲義氣咧叫做。佢根本即係喺佢嘅角度，佢除咗搞私煙之外咧，佢對兄弟好，對徒弟即係對嗰個師侄好好。係。對朋友即係對兄弟好好，對其他拳館嘅人好好。係。我睇唔到佢有啲咩問題啊！你明唔明？佢特登買啲498蚊嘅紅酒號嗰頭。係咯，佢仲要幫你買埋晒，佢係記住你，佢真係好係好錫，即係大家好錫大家嚟㗎。問題係即係除咗鄭嘉穎好撚唔錫佢之外，即係當佢係狗。其實本身係 OK 嘅，但係因為佢俾人，即係佢已經犯法唔係犯罪啊嘛，佢已經俾人標籤咗係道德有問題。係跟住然之後臨尾突然之間又同胡鴻鈞揸扒，喂！你本身係諗住殺咗佢，殺咗個師弟。好撚嬲先去嚼佢啊嘛！即係喺我嘅腦海中，佢嘅憤怒唔係因為佢係殺人犯咯，係應該啊！即係我本身當時我覺得鄭嘉穎嘅邏輯應該係你殺咗 Bosco， 所以我就對啦。點知原來唔係，係點知原來真係純粹係佢係殺人，反而係大家係可以揸翻扒嘅。係鄭嘉穎未證實到係殺人犯，先泵咗兩錘之後再屈佢認。係，跟住然之後認咗之後咧，咁我就話我哋可以一齊跨過去嘅。我哋可以解決到噶，我哋可以。唔係，即係你喺我角度係充滿住憤怒，因為我已經係比較中意 Bosco 嘅角色，所以我係絕對係唔能夠原諒鄭嘉穎同胡鴻鈞呢成班都係賤狗嚟嘅，真係咁講。因為我睇唔出黃宗澤嘅缺點呢個角色嘅。
冇辦法嘅，即係道德層面輸咗，所以喺即係佢有劇本邏輯佢一定要死。有世界仔，佢幫你大通石修揾贊助，拗到贊助，佢又錫個師侄，又俾佢喺度訓練。你冇發現嗰個連嗰個兜踎拳館啊、行拳館嗰個兜踎佬咧都死埋噶嘛？係啊，係咩？係啊，俾阿胡鴻鈞殺咗，跟住拍天能係。所以係總之你咧犯法就已經標籤咗你道德有問題嘅，即係先唔好講你有冇判罪先。係。總之你一犯咗法咧，疑似犯咗法咧，喺套戲要劇本邏輯嚟講，你係抵死嘅。係。一定係抵死嘅，仲要必須要死添。係喎。唔死咧就喺度踎監，即係好似阿胡鴻鈞咁樣判處15年啊。跟住佢即係係出現咗你最中意嗰啲噶嘛，即係個 ending 又出咗啲字啊，呢個判咗幾多年監，呢個判咗幾多年監，呢個咩社服務令咁樣，即係你最中意呢啲噶嘛？非常中意。係咯，天理循環咯。係。所以係劇本呢類天理循環劇本入邊咧，你唔可以做錯事，你一衰咗咧，你就必須死嘅。係，即使去到黃宗澤咁討好，都要死。係都要死。我係睇唔出黃宗澤有咩問題。即係佢我喺我嘅角度已經係真係救女、錫兄弟、錫個師侄，又幫佢喂，俾你借個拳館開會又開會，點知原來個師兄係借個拳館嚟 check 佢嘅，你係完全冇諗過喺黃宗澤嘅角度，就係、你無家可歸，我即刻俾個場。但係套戲唔係為咗黃宗澤啊嘛，套戲為咗鄭嘉穎啊嘛，所以鄭嘉穎入去查佢，佢又真係有先查到嘢出嚟。咁其實喺劇本邏輯上咧，鄭嘉穎係一定係正派，佢係唔會做錯，即係佢做嘅所有嘢都可以值得原諒㗎嘛。係佢係好偉大嘅，佢係唔係想查佢有事？你想查佢幫佢證明冇事啊嘛？我知，係咯，非常之好。咁其實你查佢幫佢證明冇事之前，其實你要查到佢有事先嘅。係，即係你要 set 定佢係有事，你先會查佢噶嘛。你嗱，如果唔係就會好似阿黃百鳴咁，信佢唔係冇嘢啊嘛，咪唔查咯。係，你因為就係黃百鳴同埋嗰個女 Madam 就係信阿鄭嘉穎，咪放手俾你做，唔查你咯。係，話就話咩？我已經及實你㗎啦。係。跟住然之後由佢喺拳館，佢擺俾佢擺姿態俾公眾知啊嘛，即係寫 report 嘅時候咧，佢就我有派多人去睇佢㗎。跟住然之後鄭嘉穎就因為唔信你，所以咧就幫你證明你冇嘢。我就知你賴撚咗嘢啦，我而家就特登查埋你，睇一下你點樣幫到你。係啦，我係為你好嘅。係我希望你求你去自首嘅。咁其實 Bosco 嗰陣時都踎咗喺度，想諗下係咪真係自首嘅。其實我知道佢。但係可惜咧，就係唔夠2-3分鐘，胡鴻鈞就衝咗出嚟啦。因為佢可能佢自己都懷疑緊屈佢嗰條友，因為佢都想幫手做低屈佢嗰條友啊嘛。最慘就係即係你變咗係一個悲慘角色啊！係好慘啫。即係佢直頭係話我如果邊個害你，我都要幫你懟冧佢。可能佢就喺度諗緊究竟會唔會係個黑幕，跟住然之後我就覺得嗰啲黑幕就即刻揾人懟冧佢。其實我諗過會唔會唔係胡鴻鈞嘅，其實套戲即係可能。就製造一個假象嘢俾你，覺得胡鴻鈞一定會打爆人哋喉骨噶嘛。點知佢最尾真係認咗。所以令我喜出望外。因為哇你正所謂幾分鐘嘅空隙。喂，咁都得嘅，一定係你，一定係熟人做，一定係你打爆喉骨，一定係。喂，張相入邊啊 ，CCTV 影到張相入邊，嗰個一定係你。就算其他人唔認得。我都一定知係你。喂，大佬，你講撚晒。所以佢咪拋唔到耶穌咯。佢拋到胡鴻鈞呢啲白痴，但係佢拋唔到耶穌啊嘛。耶穌係高智商角色，咪撳翻住你嚟砌咯。耶穌其實都唔係高智商角色嚟㗎，只不過佢熟啲。係咯，即係佢係證明，唔係，但係問題佢互拋嗰種感覺就係，我知道你唔夠料啊嘛。問題胡鴻鈞覺得佢好夠，即係夠料鋤佢啦嘛。但係問題佢講嗰啲嘢全部都係戇鳩啊嘛。因為如果耶穌嘅一個聰明嘅角色咧，咁鄭嘉穎就係一個戇鳩嘅角色。因為你老母你都冇揾條友走嚟同你喺間村屋爛屋入邊喺度交收啦，係嘛？咁而家仲興咁樣一個公民袋咁樣交收嘅咩？做嗰啲咁嘅嘢嘅咩？要去到 Sam 哥電影啊！呢啲就即係佢第二呢套戲係咁啊嘛，因為係個個都係車過車嘅時候咧，即係喺大家停一停之後互相交個公民袋就走啦嘛，大家都係仲係呢種方式去交錢嘅嘛而家。喂，但係呢個世界所有嘢已經電子化咗㗎啦。
即係你將啲錢轉多幾鑊咧，其實就係冇人得閒 check 你㗎啦，已經去到。係。即係我唔係話咩洗黑錢，教人洗黑錢什麼啦，即係我都唔知洗黑錢嗰個情況係點嘅。但係呢啲好明顯，你知係有呢樣嘢出現㗎啦，即係政府成日宣傳叫人唔好借 account 出嚟俾人過錢嗰啲啊嘛，咪就係做緊呢啲咯，好明顯係嘛？但係你仲係選擇用公民袋用 cash 咁樣交嚟交去咧？喂，大佬你唔好咁樣啦，好唔好啊？仲要俾機會人走嚟殺你，係。咁所以即係突然之間降智啊啲人。係。咁你使乜嗱？你使乜個人喺嗰度出現啫？其實你唔使嗰度出現，你叫石修派胡鴻鈞嚟擺低嚿錢，跟住你之後再去攞咪得咯。佢俾線索你啊！話俾你知胡鴻鈞都係奸。屌你好撚無聊都又係。總之係好戇居啊！即係好撚戇居喎，真係件事又係。所以呢度係屌你級推薦指數啦。咪開心嘅，你叫我哋屌得咁開心，你就知成套嘢係開心嘅。即係我哋而家咧好寬容嘅，即係你好似空心人咁咧。其實我發覺即係咧，因為我頭先都講啦，我哋成年咁聽咧，其實我發覺我好後悔嘅。即係每一套都話，哇呢套應該係封頂啦，今年點撚知下兩套咧就打撚翻轉頭嘅，次次都回力標嘅。屌，次次都話呢套。即係之前我講到嗰個咩私家偵探，呢套封頂啊！今年封頂啊，點知唔撚係過咗2集之後，根本又嚟套勁嘢嘅。喂，其實香港會唔會幾時出翻到警匪片係真係有查案成分嘅？你整即係雖然我想講話整套 PTU，但係真係好似太過高要求啊！即係太過，即係你整翻啲好睇嘅警匪片真係又真係咁難咩？即係我唔係話咩啊，即係其實查案電影個成本係相對低噶嘛。但係你要諗條橋要俾心機。即係你諗下你近排上嗰套咩神探白朗咧，其實嗰套嘢個成本都好低㗎。佢最貴就係請人啫嘛。係，但係咁人哋諗到條橋啊嘛。咪就係咯，冇理由香港人諗到條橋啊！香港人咁蠱惑。你諗下香港人咁蠱惑，咁即係咁蠱惑，咁有啦計仔，冇理由諗唔到呢啲嘢喎。真係唔知，可能佢又唔夠膽 set 到，即係我都唔知喎。因為其實佢本身我都係好期待佢用啲好聰明嘅方法，用鄭嘉穎嚟。嗱，你諗下啦，嗰啲咩電騙集團啊，啲咩大佬喂咁多香港人有咩，即係雖然有香港人中招啦。即係又有馬拉人啊，搞呢啲又緬甸咁樣，咁啊其實覺得成個亞洲諗呢啲嘢其實 O K 嘅喎，即係亞洲人諗呢啲橋應該 O K 嘅喎，係嘛？即係咁多詐騙嘢冇理由做唔到㗎，係咪先？係。但係點解人哋鬼佬又得咧？鬼佬都好多詐騙啦，咁雖然係。咁所以咧，你神探白朗，喂佢最貴都係啲人啫嘛，佢個劇情嚟嚟去去都係嗰個位嚟嘅。係咁，但係問題係人哋真係諗到個好嘅橋咯，即係令到你會有啲懸疑啊嘛。其實而家香港已經好少真係完全嘅偵探查案。但我哋之前睇嗰套最有偵探味嘅，已經係查無此人啊嘛。係啊，即係嗰度懸疑推理劇啊嘛，都叫做已經係。定唔係冇咯，就係，但係點解唔拍咧？即係反而走向一個咁奇怪嘅走向咧，即係變成鄭嘉穎老屈人哋，我覺得你係兇手就兇手，一定係你掟人落街咁樣。喂，唔好咁撚樣啦，好唔好啊？你不切切實實或者證據啊，即係連毒舌大狀啊呢款我都唔講佢係查案電影，你都可以話係查案電影咧，但係其實呢啲好淺白嘅查案電影嚟嘅啫嘛。即係其實佢冇入邊冇咩鏡頭誤導啊，或者係用其他資料去影響你嗰個觀眾嘅推理噶嘛。又冇用剪接嘅，但係神探白朗嗰啲有噶嘛。即係你會俾個鏡頭，俾啲剪接啊，啲拍攝角度影響到你個推理噶嘛。咁但係香港其實唔係拍唔到喎，嘅橋段係諗到㗎，你查無此人呢啲咪係咯，係諗到㗎喎，但係冇理由香港人咁聰明、咁蠱惑、咁狗，係諗唔到呢個好刁鑽嘅殺人方式㗎嘛。
冇理由噶嘛。真係唔知，佢係真係唔知。但係總之你發覺就係我哋而家睇親嘅戲都係好冇心機咯，個編劇係。係，點解而家你呢啲係你老臉呢啲查，你查咪查多啲咯，冇嘢㗎，查一查，哦，發現有個人殺人，其他人殺人咁樣，跟住你又去，即係其實你而家個劇本都已經超出咗嗰個廉政行動做，唔係即係廉政公署做嘅嘢㗎啦。係，即係不嬲，即係飛出，即係做出狀況外㗎啦！你已經屌你咪繼續做咯，繼續 check 咯。反正因為你鄭嘉穎個角色已經革咗職㗎啦嘛，其實佢自由身嚟㗎嘛。係。即係佢其實唔係話違反定咩，總之你係可以做你超出你個公職做嘅嘢㗎啦嘛。係。咁你咪做下查下案咯。但係佢又冇咁嘅選擇，佢選擇用佢自己嘅方式老砌胡鴻鈞係殺人兇手喎。點講咧？佢嗰個理據好怪咯，即係佢你會薄弱之餘係說服唔到觀眾啊嘛，同埋你笠到胡鴻鈞咁樣，你都想人哋估佢唔係胡鴻鈞啫。咁如果你一開頭已經俾人覺得佢係胡鴻鈞嘅，咁使乜笠咧？佢懶係 twist 啊嘛。咁其實你冇 twist 㗎，因為你老母你已經講，因為你同柏天男隻抽嗰陣時打爆咗個鏡啊嘛。已經見到一隻眼㗎啦嘛，係，同埋黃百鳴直接懟埋個 file 出嚟，唔係咯，喂，你老母咁你個 twist 都好撚 twist 喂，咁你唔好撚搞啦，你老母，你不如直接話胡鴻鈞收錢殺人咪算咯，你又要扮有個圓點喺度，咁嗰個兇手係胡鴻鈞。但係最尾鄭嘉穎老砌咗佢啦，因為到劇入邊已經證明唔到佢係啊嘛，只能老砌佢啊嘛。係，但係你觀眾角度嚟講，你套戲有幾多個人啫？笠到咁樣，仲要同人打交，打爆咗見到一隻眼，嗰個唔係胡鴻鈞係邊撚個啊？同埋條圖底線突然間斷咗啊嘛。咪咯，屌你老母！喂，你又唔係查喎？你話最尾查出胡鴻鈞，我覺得冇問題喎。即係連胡鴻鈞同柏天男打嗰場你都唔好拍，你總之柏天男跟到去嗰度咧，耶穌已經死咗啦。跟住你再用柏天男揾啲蛛絲馬跡去慢慢揾翻睇下邊個，係嘛？因為拳館唔係淨係得胡鴻鈞一個啊嘛。係。因為你胡鴻鈞打爆人碎骨，打爆人哋喉嚨骨嗰個，屌你個拳手做到㗎啦，有屌你老母有隻手啊大佬㗎啦，點解一定係胡鴻鈞先大佬？因為啊，我落去嗰幾分鐘，冇可能唔係佢。咪就係咯，你連呢啲咁嘅即係開叉誤導觀眾、製造懸疑或者拍攝角度去呃觀眾都唔撚做嘅，咁你冇撚查啦你老母，你做乜屌包到胡鴻鈞咁樣啫？你不如借胡鴻鈞着件底衫衝殺啲人咪算咯，嘥撚晒時間喺度。係。懶懸疑懶 twist，但係其實你睇到中段嘅時候，你都知係胡鴻鈞㗎啦。因為 TVB 啲劇咯，屌你老母，即係啲壞人做奸嘢咧，最尾一定要補翻個 shot 喺度奸笑㗎嘛。係。屌你老母，唔好咁撚樣啦，你好唔好啊？嚇！即係我覺得你拍到查案電影，你即係我唔介意你抄嘅，即係你可能參考下神探白朗啊，或者係嗰個咩尼羅河殺人事件嗰個咧，嗰個胡鬚佬咧，你參下嗰啲咯。東方快車。咪你參下嗰啲咯，你又唔係喎，你真係都要玩 TVB 式嘅，話奸人一定係奸笑㗎啦，哈哈哈咁樣。跟住所有人做賤嘢一定係有佢最痛苦嘅苦衷嘅，因為我老母係倒垃圾，我係送水輝咁樣，我係社會嘅垃圾渣滓，跟住我就收錢殺人，冇咁啊！呢個世界啲人做賤嘢係唔需要講理由㗎，唔需要無可能。因為喺賤人嘅角度咧，佢唔覺得自己做緊賤嘢嘅，佢覺得呢樣嘢做出嚟係合乎佢嘅道德標準，係丁蟹定律。係佢唔會覺得自己做賤嘢，我係幫緊人喎而家，甚至乎咁樣諗添，即係仲有少少思考能力或者係道德水平比較高嘅賤人咧，佢仲會諗，其實我咁樣做 why not？ 即係 why not 啫喎，即係唔代表唔做得啊嘛。係why not 啫喎，即係你 challenge 唔到我咪做咯，即係所謂灰色地帶啊嘛。咁當然唔係法律上灰色地帶啦。咁 why not？但係有啲賤人係做撲街嘢嘅時候，佢完全覺得好正常啊！呢個世界係咁運作㗎啦。但係只不過其他人見到佢嘅客觀事實，呢條友做緊賤嘢，但係佢唔會講㗎嘛。
佢只會覺得呢度哇個個都咁樣做㗎啦，只不過佢而家呢一刻呢度啲人屌鳩我係呢班人啫，其他人好似好多人同我一樣㗎，即係會咁樣㗎嘛。係。咁但係呢套戲就係選擇咗用 TVB 嘅方式去交代晒所有奸人。爭在唔播埋印度佬鳩叫嘅。咪咯，即係屌你真係好撚無聊。即係其實你係冇需要出咁多胡鴻鈞殺人啊嗰啲廢嘢㗎嘛。所以你搞到最尾，鄭嘉穎因為佢係完全查唔到啲咩真憑實據出嚟，就老砌胡鴻鈞係，就令到胡鴻鈞無情百事，自己自認咗，咁就好無聊啦件事變得。我就冇啦，屌氣級。但係咧，我因為我寬容，因為我而家明白到咧，有咁多位屌嘅戲咧，其實係幾好嘅。係，我好寬容嘅人。如果唔係都差唔到成粒半鐘啊！而家嚇咁長咩？下咗粒半鐘啊！而家嗱咁啊，寬容啲啦。係10粒星9分。係啊！哇！你講好人性，啱啱先有寬容啲9分啦。10粒星喎，我係屌氣級最高榮譽嚟㗎，仲唔夠寬容啊？9分，9分，我9粒啊！寬容啲。大家記得入場睇啦。係。咁啊，大家留意下呢套戲啦，真係俾翻少少，即係關注佢啦。即係俾翻少少關注佢。係，我覺得呢套戲，即係我而家呢個人真係好寬容，因為我覺得有得咁樣睇完一套戲咁樣屌咧，開心嘅，舒服嘅，好戲，好嘢嚟嘅。係。咁啊，9粒星，10粒星。咁啊，大家睇下啦。好，下集見。拜。